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呢，我會想嘗試喺 YouTube 嗰度呢，或者喺嗶哩嗶哩嗰度呢，用一個拍片嘅形式去同大家分享一啲我自己交易嘅想法啊，或者一啲復盤嘅。咁首先啊，先至聲明下，咁所有喺條片入面講嘅嘢呢，都唔係投資建議嚟嘅。OK，咁啊投資涉及風險啦嚇，咁資料嘅準確性呢，咁就會盡量保持啦，同埋呢，就如果你參考咗我條片去做一啲嘅交易或者投資嘅決定呢，咁就盈虧自負嘅。咁我就唔係證監會嘅持牌人嚟嘅，咁我亦都唔會就住咁多位我嘅粉絲或者你喺 YouTube 上面撳到嘅人睇完條片之後，如果你有任何嘅損失呢，我係唔會負責任嘅。OK，嗱，啱啱講清楚先啦。嗱，咁嗱，首先係第一點啦。今個星期呢，就有好多好多嘅事件啦。嗱，你知道又有好多嘅超級財報日啊、利率決議啊，跟住又會有一個美國政府佢關門停擺嘅危機啊，同埋月底呢，佢又會有嗰啲期權期權結算呢，又會有啲倉位再平衡啦。咁所以呢，今個星期呢，話我真係覺得係過去半年以嚟最多事嘅一個星期嚟嘅，都真係好多事。咁我就係想藉住呢個機會咧，同大家分享啲自己嘅講法嘅看法啊。咁業績啦，好簡單啦，大家喺附圖應該都會睇到噶啦啊。咁重點關注乜嘢呢？我自己就會關注UNH 啦，跟住 Meta、Microsoft、Apple、Tesla 啦。OK，咁呢幾隻我自己係重點關注緊嘅。OK，咁一陣間都會有少少分享啊。咁首先我哋睇下嗰個 GEX level 嗰個情況啦。OK，咁好簡單啊。其實呢，你見到我哋用 Tesla 去做一個分析先啦。咁首先第一點就係話，你見到紅色柱嘅話，你就當係一個價格嘅吸引信號；綠色柱你就當係一個嘅壓力位嚟嘅。OK，咁首先你見到啦，佢依家股價可能佢夾咗喺中間嘅。OK，依家盤前北京時間5:29咧，我未開始睇盤嘅，咁我就淨係睇個 GEX level。依家你見到佢450呢個位，其實佢係最強嘅吸引信號啦，佢可能會有個磁力點吸咗過去嘅。但你見到佢下有支撐呢個440呢個位，上有阻力大概460呢個位。咁喺業績之前點樣做呢？我哋首先轉一轉去呢個TradingView 嗰度睇一睇先啦。咁 Tesla 呢個位呢，其實就幾尷尬嘅，我覺得。因為依家呢，第一你如果你做左側嘅話呢，你又唔可以喺420度呢個位抄底價，你抄唔到底啦。第一點，第二點，依家佢棘住咗喺中間，你又一定要，如果你短線入場嘅話，其實就幾大風險嘅，我覺得啊。你呢個位你低又唔係低，高又唔係高啊。如果你475左右呢，呢個位置度呢，咁我就可能會做空嘅。OK，咁睇情況啊，睇埋佢業績之前呢一兩日點樣有啲咩走勢先啊？呢個位就真係都幾尷尬嘅。OK，我自己點樣做呢？我就會頭先我睇下佢去唔去到一啲我理想嘅位置啦，例如係420或者475分別做多同做空啦。咁睇下有冇機會左側做呢啲嘢啦。然之後如果冇機會嘅話呢，咁就可能真係要等業績後，睇下佢出唔出到方向啦。OK，佢出到方向，咁我先再睇下做啲乜嘢期權策略啦，或者再做正股啦。OK，呢個就真係要見步行步啊！業績之前點樣行呢？即係業績呢啲嘢，你知道話而家佢一定係即係都睇佢有冇啲咩內幕，你或者有啲咩睇佢哋心情啊啫嘛。OK，特別係 Tesla 呢啲波動性咁妖嘅妖股大家知道
嗱，不過我哋可以睇右邊呢條柱，我哋見到咧，其實你440呢個話，其實佢買方係有好多買方嘅力量去做一個抄底嘅動作嘅。咁呢個位其實可以睇一睇，如果短線440嘅話，都我自己睇情況咧，有機會都會做多嘅，有機會啊，唔一定要睇一點邊行邊睇真係要冇辦法。好嗱，咁Tesla 稍微講完之後啦，咁睇呢個 Meta 啦，OK，Meta 可能好多人關心嘅。首先係睇一點啦，就係嗰個一路都係啦，其實佢MA200嗰個位咧，一直都上唔翻去啦，你見到MA200嗰個位一直都上唔翻去。咁睇下先啦，MA200其實即係佢跳空呢個位啦，咁呢個位佢就真係好大好大嘅壓力啊！你見到佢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佢紅色柱好多賣方嘅力量，你見到好多賣方嘅力量。咁你其實如果你最理想嘅話咧，你一定係等佢收復翻200天線，先至會考慮去入場嘅。其實OK。咁你話唔係喎？你話想賭下個業績喎？OK 咁呢啲你自己選擇啦。我啊不嬲都唔係好中意賭博嘅啫，因為我嘅運氣咧非常之普通嘅，OK 非常之普通嘅或者呢幾日睇下有冇啲咩大單啦，如果有啲異動大單嘅話，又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OK 咁你見到啦，都係675、680呢個位置壓力位啦。咁你見到依家短線嚟講嘅話，就大概640呢個位咧，就個640至到657呢個位，其實就應該係業績之前應該都會保持呢個區間之內嘅。OK Meta 就冇咩好講，我自己就都冇乜興趣自己都冇乜興趣做呢隻。OK，我自己對呢隻股就比較普通嘅，冇乜好感OK，一句講晒冇乜好感咁跟住啦Microsoft 啦，Microsoft 嘅話咧就好啲㗎啦，我覺得叫做好啲。我覺得佢點講好咧？你見到咧佢呢條實體 K 線咧，其實我就覺得係有機會係見咗底，OK，有機會唔敢股票呢啲一定冇100%㗎啦，我只可以講我有機會見咗底我幾中意佢呢條，佢個買方力量都強嘅呢個位，你見到佢下面右邊呢度佢支撐呢，即係佢都會有好多人買方阻質去抄底，咁可能呢個價格對於一啲中長線嘅投資者呢，都係有個吸引力喺度嘅。但係啦，你就要注意啦，佢可能去到480呢個位呢，就好多蟹貨喺度好多蟹貨喺度。如果業績後反彈呢，咁又佢可能反彈到呢個位左右，或者去到490啦。我覺得就算佢點樣反彈，都業績後都唔會超過490。OK，呢個我自己睇法我都頂籠都係480左右啦，我自己睇唔會好多。OK 咁你見到佢期權佢 GEX level 呢個位呢，就支撐位下有支撐啦，呢度大概447.5啦。咁如果呢個支撐位守唔住嘅話呢，咁咪又要再往下邊啦。咁可能430左右但係你見到佢而家450呢個位應該係穩嘅，我覺得應該偏向震盪偏多啦。我覺得業績嚟講，我自己覺得係震盪偏多你話好似 Tesla 嗰啲加減10%就應該機會低啲嘅啦。你微軟呢啲 OK 繼續啦 OK 跟住 SNDK 啦，呢排股王睇下先講呢個 GX level 首先係第一點咧，我哋見到咧呢個490呢個位咧，其實你見到支撐係幾強嘅，我哋見到好大條綠色柱咁另外一點就係咧，你見到佢呢個500呢個位咧，有個價格嘅吸引信號啦。如果你話短線嚟講嘅話咧，回踩490會係一個短線進場嘅機會嚟嘅。sorry，原來而家啱啱睇到已經去到得翻467啦。如果467嘅話，情況就唔一樣啦。OK
睇下先啊，嗱，如果依家467嘅話咧，你見到話呢個位啦，咁喺我鼠標呢個位啊，鼠標467呢個位啊，咁其實佢下方嘅支撐就唔算話好多噶啦，你見到佢兩嗱呢度467.5呢個位啦，咁依家盤前467就已經係差唔多啦，喺呢個位啦，咁你就自己諗下，你搏唔搏反彈啊？我就覺得呢個位。你唔我自己就唔會搏反彈咯，嗱我就唔會搏反彈㗎啦，呢啲位佢真係佢內存其實佢個價格係真係有啲好顯著嘅提升嘅，但係你話講到個股票個價格走勢上面呢，我就覺得真係我自己覺得啊，睇落去暫時就有少少超賣嘅，OK，我就唔會參與去再做多咯，OK，即係除非你話佢業績之後去到430呢個位，我可能會考慮一下，OK 啊，我自己就都唔係好中意做呢啲太熱門嘅股票，OK，中意啲低調少少嘅，咁我自己都錯過咗嘅，好老實講，真係錯過咗嘅，OK 啊，即係你見佢聖誕嗰排佢震盪咗一段時間㗎嘛，OK，咁依家就睇下佢有冇回調機會啦，有回調會考慮買嘅，OK 嚇。咁跟住啦，我哋講一講其他嘅股票走勢，OK，咁首先啦，我哋講一講嗱，我跟翻富途佢頭十個，即係佢依家盤前頭十個最熱議嘅股票去講啦，咁首先就係呢個稀土股啦，USAR 啦。咁啊嗱，其實嗱，你見佢盤前都漲咗40%㗎啦嘛，OK，咁嗱，我就冇買，我之前群入面有人問過我買唔買，我冇買，因為我話我有 UUUU 嘅，但係我 UUUU 咧我都賣飛咗一大部分，OK，咁今日嗱，咁啊嗱，短線我嗱呢啲我自己就唔會追嘅，OK 啊，除非佢之後做咗個，即係除非佢之後30幾蚊呢個做咗個。做咗個底，咁我有可能會考慮嘅，OK 嗱，咁你睇，我覺得嗱，你最樂觀你睇三十四呢個位，你睇下34呢個位，你睇下佢開盤收唔收到啦，收到嘅話可能會再上測試前高啦，唔得嘅話佢就可能落翻去㗎啦，OK 啊，咁呢啲就我自己就唔追呢啲嘅，OK，好，咁第二啊 Tesla，咁 Tesla 頭先講咗，咁啊就唔會再點樣講㗎啦，OK，咁睇下業績點啦，有機會嘅就再同大家分享啦，OK 好，咁第三啦就係 Intel 啊，Intel 呢排犀利啦，我就話佢通常業績之前出現嗰啲急漲性走勢呢，多數都麻麻地，佢即係出完業績之後啦，我就呢住我冇參與啊，我參與其他啊。通常業績之前出現嗰啲急漲性走勢呢，業績後呢都跌到傻嘅，真係好，我就未見過有一隻業績之前不斷漲，然之後出完業績仲係不斷漲嘅，OK，暫時我未見過啊，如果你見過嘅話，你同我分享，OK，你喺牛群同我講啊，OK。好咁啊嗱，Intel 嘅話，你如果想左側抄底嘅嗱，我覺得 Intel 其實冇乜問題，你回調你買就係啦，OK 啊。咁啊，首先第一個左側嘅支撐位啦，你就睇呢個43.7呢個位啦，OK 啊。咁啊盤前你可以你如果想嘅，你可以小注嘗試一下啦。我自己就再睇下點先。OK，我未必，因為我就有好多選擇嘅，佢個 set up 唔係好嘅話呢，我就未必參加啊。咁我嘅話就想起碼都等到大約40度啦，39、40度啦，OK，39、40度，咁我有機會即係再加埋嗰啲大盤嗰啲嘢，如果佢個走勢係 OK 嘅。咁我39、40有機會再買，有機會會買翻嚟嘅，OK。咁啊，Intel 呢個我係少少情況啦。咁Intel 我就應該係做期權策略㗎啦，OK，應該做bull put 㗎啦，應該 OK，應該做 bull put 㗎啦。好，嗱咁跟住啦，去到下一隻
OK，MU 啦，OK，依家第四名 MU 啊，MU 幾多嘅？同 SNDK 差唔多啦，都係有個急漲性嘅走勢喺度啦。OK，嗱，你見到佢其實400蚊呢個位呢，其實都差唔多㗎啦。即係短線嚟講嘅話，我覺得408呢個位差唔多㗎啦。OK，咁就我冇乜意見。OK，佢回調就買咯，我覺得呢個，睇下佢可唔可以回調到去350蚊左右，350至325左右，咁我有機會買翻嚟。OK，嗱，不過今日見到有得就係呢單 news 咧，佢有講話Samsung 佢哋咧就將佢嗰啲 product 咧就都又再上調咗100%啊嘛。咁其實佢你知佢哋都係同一個行業嚟噶嘛。咁其實我就覺得啊MU 咧都仲係有好大好大嘅空間嘅。我就想等佢睇下佢有冇個 pullback 350蚊左右，睇下有冇機會買啦就 OK。冇嘅話就再睇下點。好，咁跟住啦，OK，第六位 Nvidia，OK，哇，嗱，Nvidia 點解搞咁耐咧？其實我又想講一講個週期。見有好多人喺度問啊嘛，平時我就冇乜點回覆啊，但係我一路就知道其實190呢個位咧，其實就一路都係個壓力位嚟㗎，190呢個位。所以你見佢，如果你見到佢如果短線佢輕輕超過咗190，可能193左右，你有100股嘅，你咪做個 sell call 咯。呢啲啊，即係你最多就出貨嘅啫啊。佢呢度我覺得佢起碼都要搞到業績㗎啦。佢呢個位有排搞嘅啫。OK，業績後都唔知佢漲唔漲，再加埋宏觀嗰啲問題。OK，咁NVDA 我就觀望啦，OK，觀望啦。嗱，如果有機會，如果我要左側買嘅話，就等呢個179啦，都係等179呢個位啊。嗱，上個星期我 miss 咗，OK，我錯過咗嗰日大爆跌嗰日，錯過咗冇買到。咁我可能179呢個位我會買翻啦。然之後可能如果佢上到去190至到193左右呢個位，咁我會做空嘅。擺到明啊！大家知我對佢態度點啊，一定係做空嘅。OK 啊，咁啊再睇下點。OK 好，咁跟住繼續啦，去到睇下先啊。咁跟住下一隻都係啲稀土股啦，MP 啦，冇乜好講啦，同 U 其實差唔多啊，即係都係受到嗰啲 news 嘅影響啦。咁一路都係一個上升嘅趨勢啦。咁嗱你等佢睇下會唔會有個回踩嘅話，你睇4小時 K，你睇下會唔會回踩到41啦，41左右啦。你真係要做嘅話，我又覺得呢啲位麻麻地，我就唔會做嘅真係。OK 好，咁都係第8名，都係 CRML。OK，CRML 即係都係嗰啲稀土股啊，咁冇乜好講，我覺得啊，都係嗰啲pullback 嘅話，都係等4小時啦，睇下可唔可以回踩翻去20.2左右啦。OK，如果有嘅話會考慮啦，冇嘅話就都唔會參與㗎啦。好，咁跟住 OK 下一隻巴巴嘅話呢，巴巴嘅話呢排就犀利啦。OK，呢排犀利啦，我哋群有人買到啊，就係呢一日買，我記得好記得呢一日啊，1月7號嗰日有群友買咗，跟住食到呢一下。因為嗰日係夜晚嚟嘅12點鐘左右，有張大單出咗嚟。咁有群友有買嘅，我自己冇買到。OK，我自己冇買到。咁跟住佢食咗啦，佢食到糊啦，我相信。咁跟住依家我哋睇下點樣做啊。我覺得我覺得冇乜問題。喺農曆新年之前，阿里巴巴冇乜問題。OK，咁你等個回踩都係，你知我一定係等回踩噶嘛。咁大概167左右啦。依家你見到依家盤前169.5，你睇167啦。你短線你就可以買少少啊。OK，我睇下有冇機會做啲期權策略。
OK，第十名蘋果講咗㗎啦頭先啊，咁啊唔再重複啊。OK 嚇，咁跟住好，咁我哋就講翻我哋個 PowerPoint。OK，咁啊復盤啦。嗱，我覺得咧，其實嗱，上個星期二咪好，喂喂喂，我唔好意思啊，個咪斷咗線頭先。好，咁繼續 OK 嚇。咁繼續啦。我哋講個 Siri 呢隻股啦。Siri 呢隻股咧，其實就嗱，你做多做空咧，你就唔好做呢啲股。我覺得你一定係做一啲收租嘅策略。OK，咁如果你想學習咧，你就睇下你有冇同我有冇緣分。OK 嚇，呢個 Siri 呢隻股票咧，其實就你做收租嘅策略幾好嘅，因為好簡單。你低位買100股，跟住你買 call。OK，咁啊，或者你等佢跌嘅時候，你 sell put 接貨。OK，咁你睇跟住，咁你就可以慢慢有一個現金流去做啦。OK 啊，呢隻股就巴菲特佢有持倉嘅。咁你見佢誒舊年關稅戰嗰隻時候咧，咁佢就最低其實都只係去到睇先啊。舊年關稅戰最低你見到其實都去到19蚊度啦。呢度睇可能唔清楚。OK，大概去到19蚊左右啦。你見到連 K 呢度。OK，咦，係咪呢度？睇錯股票，對唔住。Siri 呢度，OK 呢個先啊。舊年最低你見到其實都係17.9啦。咁你其實同現價你有十零個 percent 到啦。我諗下數學唔係好好啊，冇計得咁清楚。但係我就覺得你越接近20以下做呢啲入正股做啲收租策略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。OK 啊，咁嗱見到分享咗個期權策略啦，破逆蝴蝶啦。OK 咁破逆蝴蝶同埋 bull put 都可以做嘅。我自己喺個群組入面有分享嘅。OK，咁你呢個就啱啱就分享咗少少啊，睇下你自己悟性夠唔夠高。OK 啊，咁繼續啦。跟住頭先講到話上個禮拜好恐慌啊嘛，大家 OK 啊，我都有啲恐慌，我同你講。OK 我都有少少啊，但係我就都係都係講句，我就好中意睇市場嘅情緒嘅。如果市場越恐慌嘅話咧，就越想去做一啲博弈啦。你可以話係博弈，你可以話係賭博啊。OK，睇你個思維點樣啊。我就係做多嘅。OK，上個星期你就做咗呢個咁嘅期權策略。OK，610 call buy 610 sell 612。啱啱收盤就即係上個禮拜收盤。QQQ 就冇 QQ 就622啦。咁食晒嘅啲期權金。OK，嗰你每一套賺86美金啊。咁你睇你自己開倉，你開幾多套？你開10套，你咪賺860蚊美金咯。你開更多嘅都係收晒，睇你自己個風險管理同埋嗰個倉位管理上面嘅啫。OK 咁我就通常都係做期權策略㗎啦，好少做單腿依家。OK，跟住啦。OK，繼續啦。Netflix OK 我就買咗一張彩票嘅。Netflix 我就買咗張彩票，咁我就輸鬼咗啦。OK 大家都知熟悉我嘅人都知道啊，我嘅彩票 call 單係一定會輸嘅。由舊年6月開始每次彩票 call 單都係一定係輸嘅。都唔緊要啊。OK，慣咗㗎啦。OK 本身都唔係買好多嘅啫，呢啲都係火分啊。但係啦，我哋睇一睇佢個股價就成 Netflix 嘅話咧，就我覺得其實我就覺得82嗰個位其實差唔多呢個位啊。等我路線佢啲，我等佢條柱出嚟，條柱未出嚟。OK， 出嚟啦，飲啖水先唔好意思。OK 首先我哋見到佢呢個位咧，佢業績之後爆跌啊嘛，仲要再跌啊嘛。OK，咁你見到其實係有買盤嘅呢個位。
佢買方嘅力量係多過空頭嘅力量。呢度你最過去嗰3條 K 你見到好明顯嘅。OK 啦，咁你見到呢個位嗱，全部都係買嘅，全部都係買嘅。反而佢跳空嗰個缺口嗰度咧，佢呢度冇籌碼，咁我覺得佢今個星期其實漲嘅機會咧係大嘅。OK，我自己覺得佢漲嘅機會係比較大嘅今個星期。OK，咁起碼你都大概反彈翻去90左右啦，我自己睇下。OK 啦，咁啊90左右啦嚇。我覺得佢有機會係階段性見底添啊，同埋我就夠膽講有機會係階段性見底嘅，因為嗰日爆咗量，爆佢呢度低位爆巨量買盤係有機會階段性見底嘅。OK 嗱，咁啊再睇一點啦，嗱你如果真係想買嘅，你咪左側82呢個位，即係依家應該高翻啲㗎啦。OK 啊，咁你咪左側買咯，你咪睇長線少少咯，OK 嗱，但係你就要知道啊，即係如果大盤真係有問題嘅，咁你就預咗你係要坐貨坐一段時間 Netflix，OK，咁即係要邊行邊睇啊，咩左側你做個長線投資，我覺得 OK 冇問題。好啦，咁講股啦，恒生指數嗰度啊，恒生指數就睇下先啊，我哋今日我冇睇，睇下先。咦，恒指800揾唔到嘅，輔導嗰度睇啦。OK 嗱，我睇一睇恒生指數。OK 嗱，咁啊，哇！呢個走勢就啊好多陰柱喎，你見到高位咁樣搞啊？呢個位就睇下先下。我覺得如果要做多嘅話，你就26430左右啦，26430啦。呢個你點都要等個回踩先。我嘅話就一定等個回踩先，唔會26765呢個位做，呢個位做盈虧比覺得唔足夠。OK，等回踩，點都等回踩嘅。OK，咁啊對港股冇乜看法。OK，最近都唔會參與噶啦。OK 嗱，跟住啦，講到啦，OK，跟住就講到我啊，暫時持倉最多嘅股票之一啊。好，咁頭先啊講啊 IREN 啊，IREN 嘅話之前咧12月聖誕節假期之前咧就喺志同道合嘅群組入面咧就分享過㗎啦。OK，左側嗰日真係買，我又好彩，我成本34蚊到啊，我又真係買喺最低個位嘅，咁我就自己係諗住做一個長線投資嘅。OK 啊，咁我就除非佢跌破二十天均線啦，咁否則我都暫時會攞住先嘅。OK 嚇，咁啊嗱上個星期都有分享啦，喺亞澳圈嗰度啊，就話如果你承受回踩咗46蚊嘅風險嘅話咧，咁你又分批建倉嚇，咁啊止損呢個就唔係46啦，你就可能再低少少啦，43左右啦嚇，你就自己睇住嗰個價位去做啦。即係如果你真係想買嘅話，嗱呢啲 AI 基建呢啲啊，佢又有微軟訂單啊。OK，好，咁跟住我就幾中意呢隻股票嘅，我自己幾中意呢隻股票啊。咁攞住先咯，OK，見步行步啦。不過呢隻股票佢日內波動好大，OK，你短線你未必一定可以承受住佢日內係漲10%，然之後跌10%都可以即刻反彈到，咁所以我就覺得你做正股你坐貨睇長少少好啲啦。OK 嗱，咁右手邊呢度係咩嚟嘅咧？嗱，第一點就係話留意到有一啲移動大單嘅信號。OK 嗱，移動大單嘅信號嗱，你參考就好啦，你唔好一個好高嘅期望。OK，我自己都係參考嘅啫啊。OK 啊，咁你見到佢呢兩張都係call 單嚟嘅喎，咁你見到可能期權put and call ratio 嗰個位啊，你去熬嗰度你可以睇到其實。
OK，你佢 put and call ratio 呢個位咧，其實你見到係多單多啲嘅，OK，多單係比較多嘅，你見到，OK，咁你見到期權市場上面其實都係比較看多嗰方面啦，OK，咁下個星期就業績啦，咁你就睇下點樣去，你就睇下自己想唔想參與啦，OK 嚇，咁啊嗱，少少嘅分享，OK 嚇，好，跟住繼續啊。咁啊，OK，咁跟住就係講到今個禮拜三啦，佢 VIX 期結啦，禮拜三 VI 佢係 VIX 期結日，再加埋啲大嗰啲Meta 啊、微軟啊、Tesla 嗰啲，佢有個財報喺度啊嘛，咁嗰日個波動你要預咗跌都一定有啲波動啊，OK，然之後禮拜五頭先提及過啦，有個月底個倉位平衡，再加埋期權結算啊嘛。咁你自己就要注意下個風險咯。你就話即係如果你短線你就真係要睇下你今個星期你就唔好做啊。我話即係大部分人都唔好做，即係除非你真係好想做嘅話，即係你短線你真係冇辦法，你冇辦法預測晒所有嘢嘅真係。你見到咁多樣嘢，你是但有一隻。是但發生啲咩事，即係例如停擺嗰度又關門嘅話，咁又點樣呢？又跌噶咯喎，可能又 OK 啊。咁啊嗱，所以我就話我尋晚呢就發咗個標普500波動率嗰個 VIX 個 call 單喺度 OK 嗱，咁我就今晚會開倉噶啦 OK，今晚會開倉呢套期權策略噶啦。今晚會開倉呢套期權策略，咁見步行步，因為要對沖，因為我大家都知我係死空頭嚟噶嘛，我作為一個死空頭，我依家市場始終都係仲係牛市嘅情況之下，咁我就點都係會做一啲對沖嘅操作嘅，OK 啊，咁啊其中一點我就考慮到呢個 Bull Call Spread 啦啊。咁啊，其實如果佢上到去21左右嘅話，其實就已經係可以每套賺到80蚊美金左右啦。OK，你自己去睇一睇佢牛嗰個期權計算機嗰度，你去計一計噶嘛，你又計到可能 VIX 21左右，咁就1賠1啊，80，你開倉80零蚊美金，咁你到時你就可以收翻80零蚊美金對沖啦。OK 嚇，咁你就嗱，咁至於你話其他嗰啲咧，即係例如你話你唔識期權喎，咁你點啊？嗰啲咪UVXY 咯，OK，UVXY 咯嚇。不過你如果做 UVXY 嘅話，你就唔好話長持，你日內快進快出就比較好啊。你頂多就如果佢 keep 住恐慌嘅，咁你再攞住都得啊，或者你。簡單啲 SQQQ，因為其實都係呢幾個類型㗎啦，一係 VIX call，一係就 UVXY，一係就 SQQQ 啊，咁就睇你自己中意邊個啦。你 SQQQ 都可以考慮嘅其實。OK，咁如果你要買就65啦，OK，65左右啦，我自己覺得啊65左右，咁就睇下仲有啲咩講先，我諗應該就差不多啦，OK 啊，差不多啦，OK 啦。咁今日就少少嘅分享啦，OK 嚇，咁就睇下嗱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啲幫我點讚啦，OK 嚇，即係或者你可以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同埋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OK 嚇。咁嗱因為之前提過㗎啦，咁我就減少喺嗰個牛群嗰度講嘢㗎啦，OK，因為覺得喺牛圈入面有啲唔係好開心嘅體驗啊，OK，咁所以就可能遲啲之後可能會喺 YouTube 啦或者 IG 嗰度繼續分享啦，OK，咁啦，咁今日分享就差唔多啦，咁我就都唔知道條片錄咗幾耐，咁就希望我少少嘅分享啊可以即係幫到大家啊，OK 啊，咁啊我而家拍片都係課分嘅啫，OK，都唔係話為咗其他目的，都係課分嘅啫，OK，咁啊希望有多啲訂閱數啦，或者多啲點讚率啦，咁我可能就會更加有動力嘅。咁睇下今條片個反應如何啦，今日到時候再睇下，可能下個禮拜一又出一條啦，睇下到時我攰定唔攰？OK，你知我係好需要 energy 嘅人嚟嘅。OK，咁啊多謝大家支持，好，咁我會繼續努力嘅。
咁啊，有問題嘅話，歡迎你喺牛群度留言啦。咁啦，拜拜，下次見。